對 EY 嗰個電腦系統都有信心嘅，因為咧一直我哋即係學校咧都係用緊你一個行政系統，咁亦都同佢同步一齊去研發呢一個兼收服務暫讀同埋延展服務一個電腦系統。咁最主要的目標係令到即係用咗呢個系統係可以幫到我哋前線嘅幼稚園嘅老師咧，係喺個工作上可以減輕一啲嘅即係負擔啦。咁同埋亦都係有一個嘅記錄個成全啦。咁就讓到除咗係呢個服務嘅同事係可以有個資料記錄之外咧，其實係成全咗。就算你個同事請假，甚至乎係即係邊個同事埋位咧，都係可以應用到呢個程式嘅話咧，係幫咗個工作上咧就最大嗰個貢獻咯。咁亦都係需要EY 要積極去即係去喺個服務嗰個內容裏邊又不斷咁去增潤啦，同埋亦都係有嗰、那個即係我哋希望都係有。電腦裏面那個即係精益求精啦，我諗你哋應該做得到嘅，EY。